大家好啦，我係阿玲啊。咁咧，我而家霸咗個靚位，咁咧睇呢個天后廟嘅巡遊。咁啊，應該佢嗰個隊伍嚟緊㗎啦，應該。你見到有架警車開路就知啊。佢2點鐘開始嘛，而家仲有幾分鐘啫嘛，嚟緊㗎啦。佢嗰個警車開路就嗱有聲啦嗱。我幫大家直擊啦嚇，現場。好高啲你。我拍片算啊，冇做拉啊。我冇電啊個電話。準備啦，你爸爸抱你好唔好？你唔夠高睇喎。等。嚟啦！到啊！我抱你睇啊！我近過少少先，而家有人抱起咗個小朋友。而家我行前少少啊，我女嗰個位啦。騎啊！佢兩架警車喺後。因為巡遊係2點至到5點。你由呢度行過去寶香橋嗰個位置，跟住兜翻過嚟。喂，你係咁樣睇，一陣間冇買白色，買黑色好啦。咩白色啊？你係咁樣睇。又睇？啲頭係咪真㗎？你頭好深㗎喎。你拆嚟啊！睇下先得。聽眼聲啦，聽到聲音未？海獅啊，唔係海獅啊，唔係我哋去迪士尼個海獅啊，傻豬。唔係海洋公園。嚟緊啦，見到未？嚟啦！嗱，第一個隊伍係有啲着黑色衫嗰啲，揸住樂器嗰啲咯。哇！黑色嘅。都話黑色嘅。後面仲有啊！後面有人咧，有啲小朋友咧，企住喺嗰個飄色啊，跟住有啦啦隊，跟住有好多啊！哇！餓狼傳說好嘢，犀利！餓狼傳說啊！好熱㗎喎！餓狼傳說唔係啲3熱啊，個樂器重咋，佢攞命係。孭住咁耐吹啊，大佬行咁耐。馬蟻啊！開心未？好睇未？梗有蚊㗎啦，你企咗後邊嗰個位好煩啊！話俾佢聽，我開緊工啊咁咧。要咩老婆睇？哦！
黑色衫，唔係完全黑色衫，黑色衫。哦，犀利！後面仲期待嘅，你望下後面啦啦隊啊，後面都有。哦，係啊！哇，好犀利！哇，佢個鼓好重啊！啦啦隊好啦，後邊係啦啦隊係啦。嗰個阿叔好似洪金寶，你真係衰啊你！即係人哋真係冇龍冇獅啫，你唔使話人似洪金寶。咁咪話咯，咪話咯，你真係衰啊！話人似洪金寶你真係。佢似啊嘛，我唔知㗎，我見佢個樣似啫嘛。肥媽，肥媽。邊度啊？嗰個啊，着住黃色大眼鏡嗰個啊，見唔到啊？你嗰個前嗰個啊，着住嗰度啊，拎住紅繩嗰個啊。唔知你講緊邊個？哦，呢度我見到啦。哇！肥媽做乜仲着到咁喎？睇認唔得佢添。好彩冇拎到啫，呢啲紅繩好似話唔係我哋拎嘅，但我唔要啦。點會係我哋拎啫？玩嘢咩你？我都唔係鄉事會嘅。嚟啦喺嗰度，哇！啲小朋友好高啊！嗰個小朋友飄色咧，佢啲小朋友係紮住隻腳㗎，佢唔喐唔到㗎，佢要全程企上去喺上邊㗎，即係佢做完之後好攰㗎小朋友。但係佢唔係立亂揀小朋友㗎，佢揀小朋友要好嚴格。隻手真係乜春啊！乜嘢啊？嗰啲人咩過馬路啫嘛？你公路都有公司加車啫嘛？人咩？嘈啊你！拍緊嘢都好嘈。
幾難。好嘢啊！個阿婆行到咁慢，要嗰個差佬護航，好嘢啊！好啦，又開始啦，都唔使停車先。最後係邊個帶嘅咧？喂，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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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神奇！哇！哇！超細個邊個啊？和信信，一拳和氣。同埋我梗係希望香港啊人啊國泰民安啦嚇。嗰隻國泰民安冇條數。後邊咧就有隻獅仔嘅，後邊有隻獅仔嘅，跟住咧有個有嘅係，後邊嗰個係呢個藍色衫嘅工聯會，啊唔係喎，香唔係要咩啊？聯益鄉係。
邊嗰隊咧就係呢個我應該就係呢個界王爺啊，負責即係嗰個表演嗰啲隊伍啊。咁啊，呢啲係嗰啲水上人阿姑咧結婚啊，嘿喲嗰啲咯。你陣間坐巴士會見到㗎。啲阿姑喺度嘿呀嚇，啲水上人結婚啊嘿呀咁嘅，係呀嘿呀叫興。佢呢個動作係模仿撐船啊撐艇個動作嘅，係啊。冇事嚟啦。Hello， 兩個阿叔。跟住冇事。後邊係舞獅。坐巴士可以睇到㗎。好啦，我行前少少就可以。有人睇下唔睇啦。
梁省得小朋友啦。繩啊！哦，梁省得小朋友平花繩。哇！跟住後邊寫住咩打石佬啊？刀石佬啊！打住嚟嘅老友。都係老師。太醜啊！哈哈。我睇後少少先，嗰個條咗個背囊。跟住後邊有幾個頭先有網友話靚女嘅阿姑喺度揸住幾把遮喺度。阿姑就應該係鄰里社啊嗰個舞嗰個跳舞班嗰啲靚女嚟嘅。哇！隊伍中有個 B 啊，係有個媽推住個 B 啊。好犀利冇事啊！跟住後邊又係有啲阿姨喺度着啲好似嗰啲華服嗰啲咁咯。